新股 TSM，相信大家係會比較熟悉。佢哋主要係做晶片代工，佢哋技術暫時係領先全球，所以佢哋嘅 PE ratio 亦都相對其他公司較高，計出嚟估值係228蚊或公估值，同埋179蚊公估值。IB 數出嚟嘅 target pricing 相對較高，第二隻優質股係 TW，佢哋係一個電子交易平台，但係主要 focus 喺 fixed income 嘅產品。呢邊係我哋揾到嘅 competitors。立光估值佢哋出嚟係147蚊，比股估值係72蚊。提提大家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冇用 DCF 嘅原因，因為佢哋嘅 EPS 並唔係太穩定。呢個係 IB 俾出嚟嘅 target pricing 150。第二間優質股 PYBL，大家都相信比較熟悉啦。佢哋係做支付平台，咁我哋都有其他支付平台嘅 direct competitors。立光估值83蚊，比股估值50蚊。跟住落嚟係我哋兩隻嘅半新股，佢哋係由帳客之外加到落嚟優質股倉。咁都係翻嗰啲 competitors，主要想 share 俾大家睇下佢哋嘅 financial data，依然係比較有實力，亦都有比較大嘅升幅。佢哋嘅落空估值係214蚊，基本估值係174蚊。咁你哋見到 DCF 嘅估值其實係比較高，但係我哋最後冇用，原因係佢哋嘅 EPS change 其實係非常之誇張。咁貫徹翻 AIG Charm 本身嘅策略係比較保守，所以我哋冇用。咁另外一隻就係 Robinhood，亦都係交易平台，但係佢就做唔同嘅產品都有。咁我哋計佢出嚟嘅落公估值係51蚊，基本估值係28蚊。IB 俾出嚟嘅 target pricing 係150蚊。咁大家可以睇翻總結，見到亦都有佢哋嘅現價。咁跟住就係估值記錄，睇翻佢哋估值嘅變化。大部分嘅估值其實變化都唔大，有少少上升嘅趨勢。再結翻估值從來都係冇地正確，並唔好用嚟做出入市嘅根據。咁我 show 翻估值嗰個總結表俾大家睇嘅。Caption 會唔會有咩 comments 或者問題想問？暫時都比較 straightforward，冇乜問題。咁預初咧，預初會唔會有問題？我都冇問題啦，都。因為佢啲估值比較 straightforward，都大家都未必有問題。
VS 會唔會分享嗯嗯。下喺今次做估值研究嘅上面有冇啲咩 interesting 嘅嘢即係發生啊？即係冇啲咩覺得新嘅可以學習到啊？會唔會可以分享？其實今次就因為個股個數量咧，新嘅個股就唔係話太多啦，咁所以就變咗，即係組員都可以比較專注咁樣分析一隻股票嘅。咁比較今次比較難嘅咧，就其實係主要係 LEU 嘅。咁因為佢嘅首先佢做係核能方面嘅股票啦，咁同埋佢即係 Annual Report 嗰度佢嘅競爭對手都係。大部分都係一啲國企嚟嘅，咁所以我哋就同埋佢個技術比較專業啦，咁亦都比較難揾到佢嘅同學，咁所以我哋之後都係即係比較揾翻佢可能係核能相關嘅股票啊，去做翻佢嗰個估值嗰邊嘅即係競爭對手咁樣咯。咁另外就其他即係可能係PayPal 啊、TSM 嗰啲都係相對上大家都已經本身都好熟嘅股票，咁所以都問題不大嘅。係啦，咁就TW 嗰個即係 Tradeweb Markets 呢一個股咧，咁就佢嘅業務都對於我哋嚟講比較新啦。咁不過好彩就即係選股小組嗰邊佢哋之前個 present 已經非常之清晰啦，咁亦都幫我哋分析埋個產業鏈，咁佢即係上游啊、中游、下游分別有邊啲公司，咁都可以幫助我哋好快咁揾到佢嘅競爭對手去做翻個相對估值咯。哎呀，好好啊，就係咧，即係大家喺研究上面咧、合作上面啊，都已經越嚟越好啦，咁樣。咁睇翻嗰個估值都見到，其實大部分即係應該咁講啦，爆升股啦，爆升股多數都係會偏向樂觀估值嘅，咁包括 Robinhood 啦咁。見到優質股都好似開始係比較，合即係基理本上偏樂大家都觀，開始上咗。係收息股就都係合理偏悲觀嘅水平咯。咁 risk 就仍然都係悲觀嗰個水平。感咁嗰個覺上 歷 which 史好似仲悲觀過之前，再悲觀咗少少，係都係 OK。咁，黃叔會唔會對於未來而家開始又好似開始減息啦？咁對於收息股同 risk 啊 Cam Sir 有冇啲咩其實諗法上嘅更新嘅？係咁我recap 下啲，即係我冇諗法上嘅更新嘅，不過我 recap 下啲即係 key 嘅諗法喺 REITs 上高。咁 REITs 喺價值投資嘅方向嚟講咧，我覺得係存在誘因嘅。只不過係因為未見到資金面有啲乜嘢喐咧，其實我就未必想擺嗰啲錢落去咁多去即係坐艇等佢咯。所以咧，甚或乎我覺得呢一輪如果 REIT 真係升咧，可能就係意味着呢個泡沫市將要完結都唔定嘅，即係我有少少以前嗰啲咩中移動、藍燈籠嗰啲諗法咯，因為如果啲人買得 REIT 個諗法，我會有少少相信係而家估值真係高到已經唔知點買啦，跟住減出資金又要揾嘢走，跟住就抌落去啲 REIT 嗰度，跟係 consider 咗好多嘢先抌落 REIT 喎，即係佢哋係 consider 咗金啊、crypto 啊、科網股啊、乜乜股、乜乜股啊，最後一步啦，就 REIT 咁樣。咁所以我諗如果要我哋做入市 REIT 大舉動或者中舉動入市 REIT 呢個動作咧，我諗點都要 REIT 起碼喺最少移動平均線上都有啲嘢睇下先，即係有啲 technical 面、技術面嘅睇下先有得去考慮咯。如果唔係，好大機會又係一個大橫行咯。係啊。
明白。好啊，多謝 James 嘅分享。我想睇一睇嗰個古籍歷史咧，即係嗰個一苗人族嗰個圖咧，咁有冇見到一啲比較奇怪嘅嘢？我想問下。好似 Teams 咁樣啦，可能就OK 喎，咁佢個估值係 keep 住趨勢向上啦。咁有冇啲股票你哋覺得呢個價格同個估值可能覺得比較相對有啲脫節嘅喎？咁樣有冇觀察到呢啲嘢？其實我見好似都係大約都係慢慢咁樣去上升咯，或者有啲都係可能都係持平咁樣。係，你個 risk 嘅話都係我冇差。fur OK，我就咁，我幫手補充少少一隻啫，因為我冇 exactly 對過全部啲股票啦吓，我就咁睄眼睇就其實譬如話 VRT 就有少少驚嘅，因為佢估值唔係升咗好多，但係股價升咗好多，呢個有少少驚，係。係雖然我都係會照係咗，係，所以佢都已經去到 VRT 已經去到差唔多條班嘅漲漲。係啊，少驚。所以 that's why 我會提呢個問題，就係當個股價 keep 住升，但係原來個估值冇一個上升趨勢嘅時候咧，我哋就要 alert 咯，即係少少諗法上面，所以啱啱就提出呢個問題。係啊，既然係咯，Robinhood 又係已經係非係啊，常之高。不過我覺得都好黐線，係反而 Nvidia 係幾合理嘅。係因為 Nvidia 呢個幾有趣。佢本身同行個 PE 比佢更加高，係啊，即係佢成個半導體嘅 industry 已經炒到好高，咁所以即係佢有業績嘅支撐底下，就變咗佢相對上，如果用相對估值，佢就唔算比起其他同行係唔算係非常之高估。咁同埋 Growth Focus 佢估嗰個 value 亦都係比起現價就再高啲。咁 DCF 就 even 更加高，咁成高度我哋都覺得即係都保守啲，就唔採納佢做一個樂觀估值。都合理，我覺得 Nvidia 係有價值面上嘅勁到嘔，或者越嚟越勁，甚至乎嚟緊都係會咁啊！即係 pretty sure 都係剛需咁樣拉升嗰啲生意，都係屈機。咁同埋佢之前升得太癲咧，搞到佢呢幾個月其實佢係冇乜點升過。咁你 compare with Meta、Google 嗰堆都仲喺度衝緊上去噶嘛？Nvidia 都已經即係橫行咗幾個月，咁所以你話要再釋放得一波上去，唔出奇嘅，真係係。係，所以 Nvidia 都係一個值得留意。咁啊，Robinhood 嘅話，雖然佢即係叫做滿血啦，咁樣即係好勁啦，好高。咁但係我見佢估值咧，即係我因為佢係資產障礙噶嘛，所以我哋都做咗幾季嘅估算啦。咁我見 Robinhood 嗰個棒棒圖咧，其實佢係有上升嘅，即係估值上，我冇記錯，啱啱見到係佢係有 keep 住上升嘅，咁叫做可能都好少少啦，咁樣至少佢唔係持平或者跌啦，即係估值上。VS 可以運彈，我啱又見到嗰張圖，我印象中佢係只不過價格升得勁過佢嘅估值嘅。OK，價格升升咗兩三，係啦，係我見佢係升咗兩三季之後就持平。OK，係啦，即叫做有少少上升嘅啊。嗯。咦，咁其他隊員、其他成員有冇啲咩嘢會想趁呢個機會交流下咁樣？估值嘅成員或者係如初組合管理嗰邊有冇啲嘢想講嘅？冇啊，冇咩特別嘢想講。咁我諗都係咯，我諗都冇應該唔會有太多特別嘅，都合理。
係咯，咁 OK 咯，咁 very good 啦，大家係咯，又即係都有陣時都幾即係 appreciate 大家嘅，即係我都知道其實做估值都個過程啊，都幾 tedious 嘅，老實講。咁大家都keep 咗做咁多季，咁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我 appreciate 嘅。咁我幫啲新加入嘅同學仔問一個問題啦，就係會唔會即係點樣去選擇，即係有幾個估值啦，OK，因為可能比較新嘅同學仔可能就未必有聽過我哋有介紹嘅，即係點樣去選擇邊個估值係為之悲觀，邊個估值為之樂觀？你哋嘅準則係啲乜嘢咧？點解揀呢個唔揀呢個啊？睇下可唔可以稍微分享少少俾啲係 Discord 新 join 嘅同學仔可以知我哋即係用翻 Cancer 嘅系統啦，咁我哋就會用相對估值啦，有兩個 value 出咗嚟嘅，咁啊 mean 同 quarter 啦，咁絕對估值咧都有兩個 value 嘅，咁啊 DCF 分別係 DCF 計嘅估值啦，同埋 True Focus 嗰個value 咁樣嘅，咁基本上咧我哋如果最第一個條件咧，其實我哋就會首先睇下佢邊一個係最低嗰個 value 咧，我哋就會用嚟做悲觀估值。咁最高嗰個咧就會用嚟做樂觀估值。咁但係之後咧，我哋就會再對比翻佢個現價嘅。咁如果其實佢同嗰個，例如佢個悲觀估值啦，佢同佢嗰個現價咧已經相差得好遠嘅時候咧，咁我哋有機會咧就剔除咗佢，就唔會採納佢做悲觀嘅估值嘅，咁就會再褪上一格，就用第二低嗰個 value 做翻嗰個悲觀估值咯。咁而譬如樂觀估值啦，好似頭先咁講 Nvidia 咁樣啦，其實就如果睇翻就266呢一個 DCF value 咧，其實係最高嘅。咁但係咧，因為對比翻個現價咧，其實就已經距離有啲遠啦。咁同埋我哋睇翻咧，其實點解佢會有一個咁高嘅 DCF 嘅 value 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個 EPS without NRI 個 annual rate 咧，就係最近嗰幾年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而我哋都唔肯定其實佢係咪可以繼續維持到咁高嘅增長啦。咁所以我哋最後就選擇採用咗第二高嘅value 咧去做嗰個樂觀估值啦。大致上嗰個我哋嗰個判斷就係咁樣。咁當然都要再睇翻即係個別個股佢哋嗰個業績，我哋再去衡量翻究竟最後係用邊一個value 去做樂觀或者悲觀嘅估值。第一多謝 VS 嘅補充啦，因為有啲同學仔可能未 join 過之前啲 meeting，所以可能就唔係好知道點樣去即係去 pick 邊一個數，或者一個 range 去做咁。咁我睇翻 Discord 都冇其他問題嘅。同埋我想快手補充一下，係啊 Jack 係請講。係你哋頭先講緊 Robinhood 咧，我想提一提大家咧。佢 net income 咧，其實如果你睇翻近幾年咧，佢係越嚟越高，之後咧好似24年變咗正數，咁大家可以留意下佢會唔會算係轉虧為盈，咁就可能有啲機會。嗯，我再分享下一啲另類啲嘅諗法，啱啱好係對應翻 Robert 呢個 case 嘅。有啲另類玩法出邊啊，即係大家當聽一下就算噶啦，即係肯定唔會納入個系統度做嘅。咁譬如話咧，去到面對住一啲虧損嘅公司咧，即係頭先講得好好啦，Jack，即係虧為盈呢個大家如果有印象應該冇噶啦。不過入門班咧，其實大概會講過呢個 concept 咧係會帶來一個好可觀嘅增長啦。In fact 就係
Tesla exactly 喺19年就係呢個 move 嚟嘅。咁你知道即係 Tesla 19年即係之後，如果你19年揸佢3年，你就已經即係可媲美 Bitcoin 啦，係咪先？Robinhood 呢一種咧，即係出邊嚟玩咧，佢哋可能會以即係虧損型當然係啦，咁但係虧嘅時候，咁譬如 let's say 佢哋可能會係 PS ratio 去設計一啲估值模型去做啊，又或者大家較為傾向就係，如果佢啱啱虧為盈嘅時候，就會變咗係一個 PEG model 去計咁樣嘅，咁都會係着重於嗰個公司最耀眼嗰一點。點解咧？因為有陣時我哋計估值咧，即係如果以一個唔係系統咁嘅諗法，即係純粹係一個即係啲人喺度諗嘢嗰啲，佢哋咧係會嘗試去諗咧嗰個投資者或者呢班投資者究竟今日係買緊咩原因買佢先咁樣，以一個估值角度去諗，即係譬如話 Robinhood 咁樣啦，咁或者 Nvidia 或者咁講 ，Nvidia 大家熟啲啊嘛，佢嘅業務。咁 Nvidia 就肯定係因為佢 earning per share 喺度增長，又唔知幾10%，又去到8幾咁黐線啦嚇。咁如果一旦呢一樣嘢消失，呢個咁樣嘅增長勢頭消失，就其實 more likely 就玩完㗎啦，即係個股價就玩完㗎啦。咁有啲唔係喎，有啲係譬如話23年嘅 Tesla 就係即係除咗睇佢啲 earning 嗰啲籠統嘢之外，反而好睇重佢個毛利率嘅有冇一個持平或者上升嘅情況。咁所以其實要好深奧去了解估值呢一個藝術咧，都係有嘅。咁但係就係頭先嗰啲咯，即係佢係會先衡量呢一間公司，大家投資者炒緊佢乜嘢先。所以啲講句就係去量化炒嗰樣嘢，然之後去進行估值，即係咁樣咯。咁再分享多少少就係，譬如我哋而家可能會興買一啲冇上市嘅公司啊，咁甚至乎有啲可能係 product 先啱啱有嘅，仲要係免費嘅，未收錢嘅嗰啲，咁又點估咧？嗰啲就再難估啲噶啦，即係我哋會 estimate 佢呢個業務喺嚟緊呢個3年會有啲乜嘢生意收翻嚟，然之後多啲會用 EBITDA 嘅計算方式去計啦，又或者有啲公司係可能佢成熟少少嘅，有啲即係資產值比較大嘅，重少少資產啦，即係相對於啲 tech 企業嚟講，咁可能就會用 ROIC 去衡量，即係好多千變萬化嘅形式。大家都可能會喺個市場上見到，但係當然啦，咁我哋即係要有一個一大刀闊斧啲嘅方法，咁我哋就唔能夠事事都追求到計到個估值咁高啦，就我哋就退求其次，用一啲比較保守啲嘅方法，因為如果我哋追到好高咁樣，咁我哋以一個咁多股票玩下手都10幾20隻嘅情況底下去計嘅話咧，就好難入手啦。所以我哋個估值其實都會可能比出邊嘅都係會，即係唔係話保守好多嘅。咁我諗10分滿分可能係真係5分嗰種，即係唔會特別傾向於去追高一啲股票咯。我都分享下少少咧，係頭先 Ken Sir 講嘅，我都非常之有同感。就係我哋之前嘅係試過，即係有啲股票啦，例如係如果冇記錯係 ISRG 做醫療嗰方面 robotic 嗰啲手術嘅，咁因為佢嗰個技術咧又係非常之專業啦，變咗我哋咧就揾咗好耐，揾極都揾唔到佢嗰啲同學。一係揾到嘅話咧，佢就係冇上市嘅，即係都係啲 private 嘅公司。咁結果最後咧，我哋就唯有擴闊啲，就係揾翻可能都係接近啲，就係一啲做 medical device 嘅公司。咁嘗試去攞翻即係 medical device 呢一個板塊，佢哋嗰個估值個氣氛係點樣嘅？咁去擴闊翻佢嗰個 competitors 嗰個定義啦。係呢啲我哋都即係好多時喺
揾佢啲競爭對手嘅時候都有主動。嗯，係啊，甚至乎有一啲公司係太 league 咧，就衰啲講句，大機會只係衡量到佢嗰個絕對估值咯，就衡量唔到佢個相對估值，都唔出奇嘅。因為好難揾到佢係啊，exactly，同行。係啊。好啊，咁我哋今日嘅 handover meeting 就到呢度啦。咁就今季就基本上就完晒啦，即係其實有宏觀板塊，選股估值就完晒啦，即係可以做嘅嘢。咁上限之外嗰邊咧，就因為時間太長啦，所以咧就未必會做到 live，係啊，真係好長嘅會，所以係啦。咁上限之外就冇辦法做 live，咁就唯有大家就直接睇翻幹事到時出嘅障礙報告嘅片咧，會再好啲嘅。咁我哋就唔拖長咁多時間，會去到4至5個鐘啊，太癲啦，所以唔好咁樣搞啊。係啊，OK，係啊，咁係咧，咁就先多謝大家啦，今季嘅努力啦，大家嘅時間啦，做嘅研究啦，都係非常之高質素啊，係啊。都對於我哋成個倉位管理上面咧，我諗對於同學仔嘅投資啦，都會好有幫助。咁都希望對幹事你哋自己嘅投資都有幫助啦，係啦。呢個都係一個可以係啦，你哋嘅又叫咩精神食糧又唔係，即係叫做真係對你自己都獲益。OK，可以幫到自己嘅投資都係重要。OK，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好，多謝晒大家。好，感激辛苦。大家，好，拜拜。拜拜。